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會講一個更加特別嘅 topic 嘅。今日咧就會講呢一個關於降頭嘅事嚟嘅。咁喺我做咗元神師之後咧，其實就接觸都頗多嘅降頭嘅。而我其實做元神師嘅之前咧，就已經係有被呢一個可以講下邪術啊、黑魔法啊、降頭啊嘅攻擊嘅。咁係因為即係某啲原因啦，係有人就成日會係咁樣落我嘅。咁元神功咧，其實咧就係可以解到降啦。咁所以我都好慶幸咧，我就每次都好快可以解到嘅。咁今次講呢一個古仔咧，亦都其實帶俾大家一個訊息咧，即係當你落人哋降頭嘅時候咧，會第一即係發生咩事啦？喺元神宮可以見到啲乜嘢咧？咁我就曾經係見過一嚿好大嘅黑色石頭啦。咁就擲住喺我元神宮入邊嘅，然後就即係將佢去破壞咗之後咧，其實個降頭就已經解咗噶啦。亦都有試過咧，係一個好大嘅水晶球啦，就俾我發現喺我花園嗰度啦。咁水晶球望落就好似係好嘢嚟嘅喎，其實佢就唔係嘅，佢係咧喺度吸我嘅運氣啦，吸我嘅能量啦。咁嗰一排咧，我係會感覺咧好攰，好攰嘅。係好奇怪地，係瞓極都覺得唔夠嘅，甚至乎係夠鐘要起身嘅時候咧，係攰到咧嗰對眼係擘唔開，係覺得仲喺沉睡之中，好辛苦，好辛苦嘅。咁喺嗰啲時候咧，其實就已經發現即係會有咁奇怪嘅反應嘅，咁就去元神宮睇一睇咧，咁就已經知道又俾人哋落咗呢一個邪咒啦，可以話。咁亦都試過咧，有見過咧一啲符嘅，就係黃色底紅色字嘅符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愛嚟破壞我嘅人緣啦，想我係即係冇人幫啊，好被孤立啊咁樣嘅感覺嘅，都係有呢一啲嘅邪術嘅。我亦都試過係俾人哋落過嘅。咁跟住仲有咩咧？亦都試過咧係一隻好奇怪嘅怪物。好似螳螂，但係又唔係螳螂，跟住又有兩隻，一邊有兩隻人咁樣嘅手臂，一邊咧就一隻好似螳螂臂咁樣，然後又好怪咁樣，有兩條頸，有兩個頭，但係個頭又係一啲好科幻咁樣嘅樣啦，即係直頭係你唔會係 imagine 得到點解會有啲咁樣嘅嘢嘅，即係畫都畫唔到出嚟咯。咁所以就見到十分之奇怪啊！咁當然就係要清除佢啦。咁喺元神宮裏邊要清除呢啲咧，就係十分容易嘅，亦都係好快捷嘅。而當佢好似有呢一啲咁奇怪嘢嘅事嘅發生嘅時候咧，可能因為我就本身自己就有練開啦，咁所以我係會有感應嘅，會有一個好奇怪嘅落空咗嘅心跳感覺，但係又唔喺個心嗰度跳，咁好似一個宇宙俾我嘅 signal，就話俾我聽，有人搞你啦咁樣。咁我所以好快就會知，好快亦都可以解到。咁就慶幸就我就一直都係平安無事嘅。咁最近一次咧，就係我見到有10嚿嘅大嘅岩巉嘅石頭嘅，係10嚿咁多，跟住咧我就好似要玩呢一個遊戲，要去揾佢哋出嚟，即係好似復活節揾復活蛋嗰啲遊戲。咁我喺一個宮入邊就周圍去逐個揾。咁每一次揾到一個嘅時候咧，我係有一個反應嘅，所以係好得意。咁即係我冇揾錯啦咁。然後揾到晒10個之後咧，好神奇地咧，嗰10個嘅黑掹掹好肉酸嘅石頭咧，就會變成其他嘢，就變咗做對我有益，會利我、會旺我嘅嘢。咁所以由唔好嘅轉化咗做好嘅，咁其實就係益咗我嘅。咁我亦都有問翻我嘅老師啦、我嘅師傅啦，點解會咁樣嘅咧？咁其實佢就係話，當有人想害你嘅時候，你看似以為係一個唔好嘅事，其實係好事嚟嘅，因為佢會將對方嘅福德其實係轉咗俾我喎。
咁所以大家咧，如果係心緒不正嘅時候咧，想去我想落嗰個人降頭啊，因為佢對我唔好啊，咁你就要諗下啦，你將你自己嘅福氣咧，其實係送咗俾對方噶。咁我而家係好慶幸咧，係呢一個成日落我降頭嘅人咧，佢係將佢嘅福氣咧係送咗俾我噶。咁多謝晒。然後咧就我亦都見到咧呢幾嚿黑色嘅石頭咧，就變咗做一個好似黑色嘅羽毛毛層層嘅嘢啦。我其實都形容唔到係咩嚟嘅，就係反彈咗翻去佢嗰度。咁所以換句話講咧，呢個都係一個因果報應，因為佢有心去害人咧，其實唔好嘅嘢咧係會翻轉頭噶。咁除咗佢嘅福報送咗俾我之外咧，其實佢嚟緊應該都會好大件事，可能身體會好差啊，可能嗰個運氣亦都會好差嘅，甚至乎可能會害到自己身邊嘅人嘅，會害到自己嘅即係如果有小朋友啦，就會害到自己小朋友啦，自己爸爸媽咪啦。咁所以同佢最親嘅人咧，都會係被連累咯，被佢嘅呢一個唔好嘅行為咧，而搞到佢其實自己啦、身邊人啦，個個都會係被佢連累。所以咧都係嗰句啦，奉勸大家咧就千祈咧就唔好諗住去害人啦，或者係用一啲邪術啊咁樣樣，其實係即係害人係終害己嘅。咁今日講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